Hello，咁咧大家都追咗我呢個紋眉嘅片咧，追咗好耐啦。咁我今日咧就終於有時間咧可以拍埋剩低呢一部分佢啦。咁點解我會去紋眉咧？如果大家有睇開我之前啲化妝片嘅話，都會知道我條眉係好唔對稱，有啲高低，跟住個眉頭咧係分得好開嘅。咁喺素顏嘅時候咧，望到佢就好核突、好肉酸，好似好冇精神咁樣啦。咁其實一直都想紋好耐㗎啦。咁咧有一次咧就喺Facebook 嗰度咧就見到一間鋪頭咧，佢就搞緊呢個秀眉嘅抽獎啦。咁我就貪得意咧，咁就去參加咗。咁佢就真係抽中咗我嘅。咁我諗係因為佢知道我有拍開片啦。咁佢抽中咗我咧，咁佢就希望我可以幫佢鋪頭咧就拍翻一條片去宣傳下，同埋俾大家睇下到底呢個秀眉嘅過程啊，同埋康復之後咧係點樣樣嘅。咁就今日呢條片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到底紋眉嘅過程啦，同埋康復咗之後條眉到底會點啊？化妝會點啊？可唔可以照樣畫眉啊？咁樣咧係俾大家睇嘅。咁依家就俾呢個過程俾大家睇先啦。咁我當日咧就係去咗 Princess Brows 嘅觀塘分店嘅。咁去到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講解翻俾你聽一陣個過程係點樣噶啦，同埋就會俾你揀翻咧，你係想用啲咩顏色去做翻你嗰條眉毛嘅。咁我就係化住妝去嘅。咁阿 Rebecca 話我咧，其實而家呢一條眉咧已經可以用嚟做個稿噶啦。咁但係我就想要自然一啲，同埋我就覺得自己畫得唔係好對稱啊。咁梗係想揾翻個專業人士咧去幫我畫翻靚呢條眉噶啦。咁 Rebecca 咧就會幫我抹走原本嗰條眉去咧，然之後就會幫我畫一條我自己想要嘅眉毛啦。咁跟住就會幫我收一收眉，然之後咧就會畫翻一啲點點咧去對翻條眉嗰個位去嘅。跟住咧就會開始搽呢個麻醉藥咧，咁敷佢大約20分鐘咧，就會開始繡呢條眉噶啦。痛唔痛？唔痛，但係好恐怖。唔痛，但係聽到聲。咁其實秀眉用嘅工具咧就係咁樣一支針嘅啫，咁就用人手咧逐條眉毛咁樣畫上去啦，咁個效果咧就會好似真嘅眉毛一樣咧，好自然噶啦。咁佢個原理咧就同紋身差唔多嘅，咁但係就冇紋身刺得咁深啊。咁所以喺3-4年之後咧就會因為新陳代謝咧而慢慢褪色嘅，咁就唔會怕咧幾年之後咧個眉形咧唔興啦。咁繡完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用翻啲顏色咧冚喺個面度咧，令佢實色啲嘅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會有少少乸嘅，咁大約5分鐘啦。咁抹翻走啲顏色佢咧，再搽翻少少嘢護理翻咧，咁條眉咧就已經紋完噶啦。咁紋完嗰下咧，已經即刻出得街見人噶啦，而且唔會話麻醉藥過咗咧，突然間好痛咁樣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咧，我紋之前條眉咧係咁樣好核突嘅。咁紋完當日咧，頭幾個鐘咧都唔可以掂水住嘅。咁之後翻到屋企咧，都唔好揾啲洗面奶掂到個傷口啦。咁同埋頭嗰幾日咧就唔可以化妝落條眉嗰度住嘅。咁之後咧，大約第4日咧就會開始結焦，同埋有少少開始甩噶啦。咁到第7日咧，大家都見到咧已經開始甩咗部分嘅焦，同埋有啲咧拗甩咗，搞到有少少甩色啊。咁之後咧，就算唔化妝咧，都精神咗好多噶啦。咁紋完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護理得唔好咧，即係譬如唔小心拗甩咗啲焦啊咁樣咧，咁佢都有機會咧會甩色嘅。咁因為嗰啲色素就係喺個焦嘅底下嘅啫嘛。咁甩色嘅話咧，咁通常好多紋眉嘅鋪頭咧都會係俾你1個月啊2個月之後咧就會免費翻去佢哋鋪頭咧就俾你補一次色嘅，咁就確保你條眉就唔會甩色啦，同埋即係補翻靚佢。喺佢康復咗嘅時候咧，就睇下有冇啲窿窿罅罅係之前紋得唔好啊，咁樣就會成條眉幫你執靚一次咁樣樣咯。咁因為咧我條眉咧之前咧就穿咗2次眉環啊，呢一度咧佢就上唔到色啊，因為有個疤喺度咧就好難先上到色啦。同埋加上咧我又真係咧護理得唔好啦，我就真係因為佢痕嘅時候咧我就拗甩咗佢啊，有啲焦，咁就即係有啲地方咧係甩咗色嘅，咁我就翻咗去佢嗰度咧就去補翻色佢啦。咁喺1個月之後咧就撞正呢個美容展啦，咁阿 Rebecca 佢哋咧都有參展嘅，咁而我嗰日咧都有去到行呢個美容展啦，咁就順便咧去埋 Rebecca 嗰個攤位嗰度咧就去補埋色佢啦。咁成個過程咧都係同上次一樣嘅啫，補完色咧又係即刻就走得噶啦。
好啦，咁依家就真係完完全全補晒色，成條眉就紋好晒咯喎。咁你哋就可能會問，咁你紋完眉之後條眉咪以後都改變唔到個形狀咯？其實我啱啱開頭紋嘅時候我都好驚嘅，我直情我問佢可唔可以淨係紋個眉頭啊，因為我係個眉頭，主要係個眉頭冇毛分得比較開啊嘛。咁我之後即係如果就算拍其他化妝片嘅話，都好容易改到個眉嘅形狀啊嘛。咁其實係唔會嘅，因為你見我而家條眉咧都係紫色噶啦。因為我揀嗰個顏色嘅時候咧，紋眉嗰個顏色咧係唔會揀得太深，因為你揀得太深就可能喺你化咗妝嘅時候先好睇啦。但係你素顏嘅時候就真係好似蠟筆小新咁嘅。咁所以就揀翻一隻適合素顏時候嘅顏色啦。咁你化妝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跟翻你而家紋咗眉個眉形咁樣加深翻少少顏色落去咧，已經好方便噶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你見其實咧係唔會影響到你之後，譬如我頭染咗第二啲色，咁你又想畫眉係第二啲色嘅時候咧，其實都照樣畫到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係想改變條眉嗰個形狀嘅話，其實用遮瑕膏咧都可以遮到條眉變咗第二啲形狀啦，即係你遮翻你紋咗嗰啲位。咁所以其實你紋完眉之後咧，基本上咧，我覺得係好方便自己素顏嘅時候出街，起碼冇咁恐怖啦，好睇啲啦。咁化妝嘅時候咧，其實80%咧都冇乜影響到你化妝或者化其他妝噶啦。咁2個月後咧，而家我條眉咧已經好自然噶啦。咁平時畫眉咧都用眉粉就咁加深翻少少個顏色佢啦。咁依家咧你見我咧都係用眼影粉咧，紫色嘅眼影粉咧去畫翻條眉佢嘅啫。咁已經咧係可以冚到原本嘅顏色嘅，咁就唔會驚咧話改變唔到個顏色啊同埋個形狀咁啦。咁照樣化翻妝咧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呢一條片咧就幫到考慮緊紋眉嘅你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